咁大家嘅功課裏邊咧，應該就已經講咗有呢個屬靈嘅恩賜啦，係咩啦嚇？咁咧好似好多咁樣嚇，咁好似好多屬靈嘅恩賜。咁我哋要提醒，我想提醒大家咧，保羅嘅寫法咧，並唔係要將一切所有嘅恩賜都寫晒出嚟，一份完整嘅清單就唔係嘅。但係咧，有好多主要嘅恩賜喺裏邊去講咗出嚟。咁所以係神係俾一啲嘅例子我哋嚇。咁我哋原則好緊要，原則就係點解恩賜嘅目的係乜嘢？咁我哋從呢兩個角度咧，就會去了解下。有唔同嘅人再講恩賜嘅時候，究竟佢所講嘅係啲咩咧？記唔記得上一次啦？唔係上個星期啦，上一次我哋講到恩賜同埋天賦嘅才能其實係兩樣嘢嚟嘅。但係有時好似咁我哋可以準確啲去形容一啲嘅恩賜，定係一啲嘅天賦嘅才能。咁恩賜永遠都係去針對教會嘅成長，係神俾嘅。OK，咁我哋理解恩賜咧，我哋理解恩賜咧係要從聖經出發，唔係從經驗出發。嗱，我再講一次啊，從聖經出發，唔係從經驗出發。經驗出發咧，就有好多奇怪嘢出嚟嘅，因為我哋經驗咧唔一定好準確。而我哋嘅經驗咧，又會有其他嘢去混淆咗嘅。其中一個混淆嘅原因咧，就因為我哋活喺一個唔完美嘅世界，而呢個咁唔完美嘅世界上邊嘅王係邊個咧？唔係基督喎，係撒旦魔鬼咧。咁當然基督係最終掌權嘅，但係佢呢一刻讓撒旦係成為呢一個我哋呢個敗壞世界嗰個嘅王，所以佢係會迷惑嘅。咁迷惑有啲乜嘢迷惑啊？咁我哋睇下帖撒羅尼迦前書嘅第二章，帖撒羅尼迦前書嘅第二章9節。sorry，Yeah，that's right。帖撒羅尼迦嘅後書寫錯咗啊！帖撒羅尼迦嘅後書2章9節。Thank you 啦。OK，呢度點講咧？這不法的人來是照撒旦的運動行各樣的異能、神蹟和一切虛假的奇事。咁所以如果我哋從經驗睇咧，咁就弊啦，可能中咗招都唔知啦。咁即係因為睇起上嚟係一樣嘢嚟嘅。記唔記得摩西去同法老去去放啲以色列人嘅時候，咁佢哋摩西做咗啲嘢，咁但係喺以色列喺埃及嗰啲嘅法術師咧，又做咗啲嘢喎，將象變蛇喎，哇！原來真係有啲法力㗎喎，咁點搞咧嚇？咁我哋活喺呢個人嘅世界裏邊咧，始終咧就有多多少少係有啲人嘅元素喺入邊，咁所以去到神蹟奇事咧，更加要去 on guard，即係要去小心小心。預告一樣嘢俾大家聽下，所以今日唔好問嗰啲問題，預告咗俾你咧，就到時去再講。預告咗俾大家聽咧，我哋仲有幾多課啊？我哋完咗呢個係第10課啦，然之後咧就去到第12課啦，因為11課講咗啦，全福音啦，然之後再去到第13課啦。咁13課之後咧，咁咧就
我哋會講一個特別嘅題目，可能又分幾次啦嚇，我未知道幾多次，就係講天堂魔鬼嘅工作，地獄魔鬼嘅工作。咁啊，包括咗我哋有我經歷到被鬼附啊，睇到嘢啊，睇到啲乜嘢啊，想處理嗰方面，神嘅説話咁樣幫助我哋了解嗰方面嘅問題。OK，咁所以啲奇怪嘢咧，靈界嘅嘢咧係有嘅喎。咁啊，我哋信耶穌嘅人點樣去睇咧？又想講多句添。因為有人同我講話，香港好勁啊！香港個風水個大師啊，咁樣講啊，喂，你嚟美國啊？你嚟美國啊？入基督教啦，嗰度啲基督教會勁啊，咁所以啲氣勁啲啊，咁樣。咁咧，你香港咧就又要跟下其他啦嚇，因為冇咁多教會，冇咁勁啊嘛。咁啊，哇！原來咁樣，原來可以咁樣睇嘅喎，開我眼界喎嚇。咁啊，原來即係世界嘅風水師啊，或者係其他嘅宗教嘅一啲嘅代表嘅人物啊，佢哋都有呢啲嘅睇法嘅。咁啊，咁我哋聽聽埋埋咁多，咁大家細細個唔知大家我細細個啦嚇，會睇下啲片啊。我哋對啲鬼神嘅認識啊，好多時係啲電影教下俾我哋聽嘅。咁啊，殭屍啊嗰啲嘢咧。咁咧又聽聽埋埋好多垃圾喺個腦海裏邊啊，真係弊，真係又中意睇又知道佢係垃圾啊，所以我哋要唔好俾呢個世界影響住啊，我哋要心意更新而變化。咁所以咧，我哋咧會有一堂，會有幾堂咧，有一個課，即係喺我哋下次講新舊約概論之前咧，係要去處理埋嗰個問題先。咁今日咧就唔好問我太多鬼神嘅嘢啦。今日我哋就講呢啲嘅恩賜方面，喺呢一方面嘅問題。係你如果寫到係經驗咧，如果我又係文字嗰個認識，你頭先講即係鬼神嗰度，喺我嘅理解，如果我淨係睇嗰隻咧，經驗唔係嗰啲，經驗係我根據我嘅經驗，我由我屋企嚟到禮拜堂，OK，好，OK，我等陣再解釋下，我等陣出發下。嗱，我哋係用聖經去解釋我哋嘅經驗，唔係用我哋嘅經驗解釋聖經。主要係我嘅意思係咁樣嚇。咁我等陣會講多少少點，我咁咩意思咧嚇？OK，恆常嘅恩賜我唔會講得太多啦，因為大家嘅功課咧已經做咗啦。咁所以你喺呢一方面都想再了解多啲咧，咁請大家去做功課。咁咧先特別喺恆常嘅嗰個嘅恩賜裏邊有一樣嘢係先知嗰個嘅嚇。咁先知嘅恩賜其實即係去宣告嘅意思嚇。我哋相信，因為聖經已經寫完啦、完備啦，所以咧呢一方面關於講未來嗰方面嗰啲嘅恩賜咧，係已經係預言咧，已經係停止咗啦。我哋咁樣相信咧，唔係全世界都咁樣相信嘅。咁好多人咧，好多嘅異端咧，佢哋相信係有使徒啦，係相信係有先知嘅。其中一個叫摩門教佢哋係叫使徒嘅，佢哋係相信耶和華見證人係相信有先知嘅，繼續嘅係有預言嘅。我哋相信預言嗰個部分咧，其實唔再需要啦，因為聖經已經寫完啦。咁所以今日嘅先知，所謂今日嘅先知嘅恩賜咧，就係宣告神嘅說話，去講呢一個世代嘅問題。透過神嘅說話宣告神嘅說話係咁樣嘅。咁所以你可以話高牧師係而家嘅先知，佢講嘅道咧，有時去激發起我哋諗我哋而家嘅問題。阿們，感謝主。如果我做到嘅話，係嘛？我即係有少少恆常嘅嗰個嘅恩賜嘅補充，只係呢度啫。OK。另一樣咧特別要講咧，就係一啲叫暫時嘅恩賜嚇，係暫時性嘅。我哋一方面，我哋好少去喺，尤其是喺一間係一間我哋唔係好強調啲
呢一方面神蹟奇事嘅恩賜嘅教會咧，我哋係比較少講啲嘅。咁我哋睇《使徒行傳》嘅時候，好多時咧，我哋咧就睇到神蹟奇事啊，醫病啊、趕鬼啊呢啲嚇。大家睇聖經，邊個做神蹟奇事最多啊？耶穌啦，耶穌嘅神蹟奇事係最多嘅。從整本舊約同埋新約聖經，我哋睇到大部分嘅嗰啲嘅神蹟奇事咧，就集中咗喺福音書裏邊啊。而福音書裏邊最清楚嘅兩個最重要嘅神蹟係乜嘢啊？聖靈感人，第二個死裏復活。呢兩個最重要嘅。耶穌就中間又繼續行去講，咁去做行完之後咧，就使徒行傳啦。使徒行傳嘅啲嘅神蹟奇事又係做啲咩咧？一路去靠住嗰個嘅耶穌嘅大能，奉耶穌嘅名，奉耶穌嘅名嚇。咁其實呢一啲嘅神蹟奇事有個目的嘅，就係印證咗福音嘅信息同埋傳嗰個人，究竟佢係咪靠住神嘅力量、真神嘅力量去傳咧？咁當時有啲福音書未完全寫成好多時佢哋傳道嘅時候，就真係同當地嗰啲嘅鬼神有好多接觸使徒行傳有啲有做其他一啲嘅神蹟奇事嘅人，咁好多時兩邊一碰嘅時候咧，就發覺哇咁勁嘅你信耶穌嗰班咁因為主要嘅係要讓人去知道嗰個傳嗰個信息嗰個嘅真確性，傳嗰個信息係從神嚟嘅，係從真神嚟嘅，所以係一個嘅印證嘅工作所以神蹟奇事係做一個印證工作，佢係指向性嘅，佢係指住嗰個係神。神蹟本身重要嘅地方係佢要指向嗰個真神，好似一個 sign 咁樣，好似一個指標咁樣。嗰個就係真神啦。咁之後咧就印證使徒啦，耶穌傳落嚟就係使徒去做神蹟奇事咧，就係肯定咗神耶穌離開咗之後，佢嘅權柄就交咗俾呢啲嘅使徒啦。咁使徒嘅權柄係大過我哋嘅權柄使徒嘅權柄，因為佢包括咗佢哋要完成神嘅說話嘅寫作，所以神係將嗰個嘅權就加咗俾佢哋啦。咁使徒離開咗之後，最後一個使徒離世之後，約翰離世之後，就再冇使徒啦。聖經寫完，再冇使徒啦。重要嘅咧，我哋相信聖經已經係完整啦。神要講嘅說話已經講完了，神要印證嘅事亦都印證完了。福音嘅信息唔再需要用醫治神蹟嚟驗證啦，已經寫好咗啦。使徒嘅職分亦都停咗啦，再冇新嘅使徒啦。咁邊個承繼使徒啊？邊個承繼使徒嚟帶領教會啊？長老咧就準確啦。到處去建立設立長老嘛，長老就準確啦。所以牧師係長老嘅其中一個嘅做嘅工作去牧養各方面所以係長老就承繼咗啦，係呢一方面啦。咁我哋再睇聖經係冇教你點樣趕鬼嘅喎，聖經係冇教你點樣醫病嘅喎，聖經有人醫病，但係冇教你要跟住咁樣做就醫到病喎，冇嘅喎。咁現代嘅靈恩運動醫病嘅神蹟咧，同教會係唔符嘅，同早期教會、初期教會佢哋嘅情況係唔同。有咩唔同咧？當我哋再將而家所謂講嘅神蹟同當時講嘅神蹟嘅時候，差天共地。
嗰個嘅 level 啊，參天共地啊！好多時我哋睇耶穌同埋使徒嘅佢哋嘅神蹟係即刻嘅、完全嘅啊，已經醫翻好嘅啊，唔係暫時覺得好啲，下個星期咧又翻嚟啊啲病痛啊！咁所以我哋相信而家你講嗰樣嘢，好似同聖經嗰樣嘢好似唔一樣喎。咁係咪而家係呢一個嘅情況，究竟係靈恩派重新發掘咗出嚟啊，定係靈恩派講錯咗咧？咁我哋就相信，我相信咧，靈恩派係發掘錯咗嘅，係呢啲事其實佢已經停咗，但係靈恩運動出嚟嗰陣時咧，佢就有人提出啊，有人提出我哋要傳道，我哋要權能，我哋就一定要有呢啲嘅神蹟奇事帶同我哋一齊去報道，所以有神蹟報道大會。啊，冇去過神蹟報道大會啊？冇啊，真係冇啊，我去過喎。喺網上睇啊，唔知啲功力會唔會差啲咧咁。啊，我現場喎，紅磡體育館喎。啊，年輕啊，俾人我話唔知邊個啦。誒，有個報道會喎，神蹟啊，呃咗啊，都唔 work 嘅。可能我冇信心啦，屬佢哋噶，即係好多，亦都即係極有當中會唔會有啲真係魔鬼撒旦嘅工作咧？可能會啊，亦都有好多咧係真係呃人，即係呃人，即係咁佢入嚟嘅時候，喂 Anita，哦點啊？有咩問題？哦有咩咯？咁啊 Anita 就哎呀邊度腰酸骨痛啦，痛咗好多年啦咁樣哦。呢三位 Anita 腰酸10年啊，咁啊有啲嘅呢一封啊嘛，即係有啲嘅即係通訊啦，哇勁啊！然之後上面嗰個2號位 Anita 啊，腰痛咗10年，我要奉神嘅名點，哇嚇唔嚇死佢啊！即刻唔痛啦，好翻啦！哎呀，感謝主，就即刻嚟講見證啊，冇事。下個星期，咦？有啲呃人嘅嘢啊，我唔係話全部，我唔知係應該話，我唔知係咪全部都呃。今日真係有人去到嗰啲嘅地方嘅時候，咦？點解對講機喺度有啲嘅耳機去到溝通嘅？原來係騙局嚟嘅嚇。anyway，咁可能我上次去坐山頂啦，所以俾人騙咗啦，咁都唔得嘅。anyway，所以我哋相信咧，呢啲嘅神蹟奇事咧，到今日咧係停止咗啦。咁神，我哋可唔可以繼續為啲弟兄姊妹去祈禱有病啊？咁我哋好高興感謝主，胡生去到翻嚟我哋當中去同我哋一齊去崇拜啦。我哋繼續為佢祈禱，我哋求神去醫治佢。神透過醫生去醫治佢，神亦都透過佢自己去運動，神都直接喺佢身體裏邊，我唔知做啲乜嘢，因為我唔係神，去直接醫治佢係一個過程。所以我相信神今日嘅醫治就唔係我哋掂下你或者去捉下佢衫袖，嗰個係耶穌。嗰陣時佢要將嗰個信息傳遞嘅時候，讓神蹟奇事同佢一齊。今日我哋聖經冇叫我哋咁做，聖經不嬲都只係叫我哋去傳神嘅信息。咁冇嗰啲嘅神蹟奇事點啊？咩冇啊？睇翻聖經咪嗰啲神蹟奇事咯。神蹟奇事，神嘅神蹟奇事已經記錄下了。你同我需要啲嘅已經。OK，方言啦，方言就 controversial 咯，叫 controversial 啲，再爭議性就高啲啦。OK，嗱，我嘗試咁樣去同大家理解呢一個嘅方言嚇。第一樣嘢就係聖經裏邊出現方言嘅時候，究竟方言係乜嘢？嗱，我唔係話聖經講關於方言嘅嘢。我再講一次啊，唔係聖經形容方言，係聖經出現方言嘅時候，究竟係乜嘢事發生？
OK，方言第一次嚟到係《使徒行傳》2章4到11節。嗱，如果唔識嗰段經文咧，你可以翻一翻。嗰段經文講乜嘢啊？聖靈降臨，然後點樣啊？各人說萬國的方言，開始去講唔同嘅方言係啲乜嘢啊？語言啊，人嘅語言啊，咁所以咧，你同我都起碼操2至3種方言啦嚇。咁啊，廣東話啦，咁好多時講廣東話，你都一係識國語啦，或者識英文啦。方言聖經裏，OK，所以喺聖經裏邊嘅方言咧，都係講緊語言，而都喺使徒行傳裏邊出現啊。第一次講方言就喺五旬節啦，第二次講方言咧就係哥尼流。OK，哥尼流係咩人啊？外邦人。外邦人。第三次提到就係以弗所，外邦嘅教會。點解要講應該要方言咧？嗱，第一次嚟聖靈第一次降臨，咁樣降臨，咁樣降臨法啊！新約同埋舊約嘅時代嘅聖靈嘅降臨有啲咩唔同咧？舊約嘅時代包括路加福音嘅第1、2章，耶穌未離開，聖靈係嚟又走嘅，嚟又走啊！有人對聖靈充滿後來咧佢就係嗰一刻做咗啲嘢咁就走啦。新約嘅時候，聖靈就內住喺信主嘅人嘅心裏邊。幾時開始啊？聖靈降臨嘅時候，耶穌話耶穌臨走之前話你哋要喺耶路撒冷等啊。然之後咧就使徒行傳嘅2章，使徒行傳嘅第2章就嚟啦。使徒啲聖靈就嚟啦。嗰個嘅聖靈嚟咁點啊？你同我都有聖靈咁點啊？咩唔同啊？因為第一次咁樣發生嘅時候咧，神就俾咗一個嘅好清楚嘅一個嘅 sign， 一個嘅標誌。嗰個標誌就係講方言啦。即係聖靈嚟 pair up with 講方言。真係聖靈嚟到，啲人開始講方言，講唔同嘅地方嘅語言。咁嗰啲人喺唔同嘅地方嚟去講唔同嘅語言。調轉咗呢個嘅創世記嘅第10章定第11章啊？突然間忘記咗添。巴別塔嗰個件事，喺巴別塔嗰陣時，神將語言混亂咗，人不能溝通。但係當聖靈喺末後嚟臨嘅時候，將語言再唔係一個溝通嘅障礙。點解啊？大家講呢啲話，又識聽喎，大家都 OK 所以嗰個嘅語言係佢哋去傳道，當時去傳道，其實神俾佢一個嘅信心係，我俾語言都俾埋你啦，去到地極可以傳神嘅道。嗰一次嚟咗一次，然之後再提到點解要提到哥尼流咧？哥尼流係外邦人。今朝講到都有啦，幾難接受外邦人可以信主啊！哇，同一個靈，點知啊？佢又講方言喎。原來神嘅靈就與我哋一起降臨喺外邦人度啦。最後第3次去到外邦嘅教會，神會印證一步一步與使徒同在，將福音去廣傳。每一次嚟。每一次去到一個要突破一刻咧，就係有嗰個嘅方言嘅陪同
聖靈嚟到，方言就陪同佢，讓另一班人可以去讓使徒啦肯定咗，哦，聖靈嘅工作要我哋繼續咁樣行，O 唔 OK 啊？嗱，咁呢度同嗰個嘅經驗有關係啦。咁有啲人會講方言，就話有啲嘅天使嘅方言。天使嘅方言喺邊度出現過啊？哥林多前書13章，若你們能說天使嘅方言，係咪叫你去說天使嘅方言啊？呢一句嘅意思係咪叫你說天使嘅方言啊？好似唔係喎。咁嗱，哥林多前書嘅12到14章就處理當地一個嘅問題，其中一樣嘢叫方言。咁嗱，撇除咗哥林多前書呢度，大家嘅印象裏邊，聖經有冇任何嘅教導叫你同我要學習天使嘅方言啊？冇喎，好似咁每一次天使去出現嘅時候，佢講咩話？講人話嘅，即係瑪利亞唔需要學一種天使嘅方言去同佢溝通嘅。咁明白所以話我嚇，咁即係天使識講人話嘅，咁我唔知天使有幾多，佢識咗幾多種話啦。天使本身，咁咁我哋有一個咁樣嘅基礎咧，我哋就翻嚟去睇究竟哥林多前書其實保羅係處理緊佢哋嘅問題。咁當然係有一啲嘅有啲嘅唔同嘅睇法啦嚇。咁一般嚟講喺福音派嘅教會裏邊咧，咁可以有人相信係一般嘅福音派教會，因為聖經卻係有記載咗，似乎保羅喺哥林多教會有人去講方言，咁所以咧有福音派教會係唔主張唔教導，但係肯定咗有方言天使方言嘅存在。你自己個人靈修嘅時候，你講方言咧，咁人哋就自己先啦。咁你可以咁做。某程度上，我自己嘅理解有多多少少咧，從一啲嘅經驗去翻去聖經去睇，咩意思咧？因為靈恩運動嚟到嘅時候，好強調個屬靈嘅經歷就係要講方言。你有聖靈嚟到咧，其中一個嘅表達咧，你就去識講方言。咁你點樣去講方言咧？我唔識喎。咁佢教你點樣去講方言。咁咧有一個呢度有冇寫咧？即係甚至佢哋會叫做有啲唔同嘅講法嘅，係靈恩運動下嘅理解下。咁對佢哋嚟講，即係方言係啲叫 gibberish，有啲發出啲聲。有啲唔係好冇乜意思嘅，即係其實冇人聽得明嘅。講嗰個音都唔一定聽得明嘅。即係佢就被稱為舌音方言或者靈語即係另一派嘅教導咧，係你可以操練嘅嚇。咁佢哋相信咧，方言係有聖靈充滿或者得救嘅一個證據嚟嘅。咁喺佢哋嘅系統裏邊咧，方言咧係會學先至，你要學嘅。你都唔使佢知道自己明唔明白講咩嘅，咁總之由心去變因為佢其中一個嘅例子就話，哇，保羅話我講方言比你哋眾人講嘅多啦嚇，所以保羅一定講好多方言啦，咁我哋都要學嘅嚇。但係個問題就係真係聖經真係冇教過喎，咁所以你講嘅點樣去學習咧，都係後來嘅人去自己去諗出嚟嘅一套嘅方法啦嚇。其實方言呢樣嘢咧，就唔係淨係基督教係有嘅嚇。咁佢啲異教咧，唔同嘅宗教係都有一啲叫 gibberish 嘅 practice 一啲嘅咁樣嘅實踐嘅喺佢哋宗教裏邊。咁究竟哥林多教會裏邊發生嘅咩事咧嚇？係咩事嚇？咁
一般嘅福音派可以有人相信係即係因為咁嘅原因，即係有教會好多牧者啦，都相信其實有或者在座各位都其實有方言呢樣嘢嘅，即係我哋唔需要學啫嚇。咁另一邊咧就 more 係阿 MacArthur 嘅講法咧，就係其實就冇嗰樣嘢嘅，完全冇嗰樣嘢嘅。咁其中一個嘅原因咧，就係因為聖經裏邊真係冇件咁嘅嘢發生過。即係例子都冇即係冇人真係去操作話，即係保羅就算佢咁講，佢都冇話過，我係嗱咁樣係方言咧，係咁樣聲嘅，咁樣做嘅嚇。佢圍繞住咧就係喺個嘅私人嘅生活去講。咁所以佢哋即係另一邊咧就嘅福音派就其實係冇方言啲人嘅。咁聖經講嘅方言咧，就係地方語言啦。咁哥林多前書12章到14章裏邊嘅內容講嘅方言係啲咩咧嚇？咁其實裏邊咧就係講緊大家嘅恩賜嘅問題，記唔記得啊？或者大家睇開哥林多前書12章，我哋嘗試好快咁樣去行一次嚇。好長嚇，咁我唔逐節節去讀啦嚇。保羅想強調，因為哥林多教會係一個好多恩賜、好有能力嘅教會，咁好多人咧就做咗啲嘢出嚟嚇。咁有時具體方面我哋都唔知道佢做咗幾多嘢嚇。咁似乎咧裏邊咧有一樣嘢，佢哋就用一啲嘅所謂嘅方言嚟去覺得即係佢可以去 be proud of， 可以好佢嘅驕傲，佢嘅能力嘅象徵嚇。咁去到12章嘅所以有幾個點啦嚇。神按住佢嘅意思去俾唔同嘅恩賜去建立教會。第4節12章第4節，恩賜原有分別，聖靈卻是一位；即時也有分別，主卻是一位；功用也有分別，神卻是一位，在眾人裏面運行一切嘅事。聖靈顯在各人身上，是叫人得益處。你有呢啲嘅恩賜咧，係叫人得益處，係建立教會㗎。咁如果神俾你有方言，咁亦都應該要有翻方言嘅人。OK， 即係我叫你去英文堂崇拜，你係完全唔識英文嘅，咁我應該去提供一個嘅識講英文嘅人去幫你去翻譯，好 make sense。如果我哋去睇一個嘅呢個方言係一個嘅係地方語言嘅話，咁而呢度講嘅方言咧，無論你點樣理解個方言都好，係唔使學嘅，係神突然其實俾你嘅恩賜嘅。咁俾得你方言去講，咁又有人又有咁樣嘅恩賜去翻嘅。咁所以呢兩方面咧，都唔係特別講到係你自己生活裏邊一啲嘅屬靈嘅追求啊。咁頭先講13章嘅第1節，13個章，我若能説萬人嘅方言，萬人嘅方言即係好多話啦。佢再講再誇啲，再推多一步，喂，仲有啲咩話？萬國都識講啦喎，喂，加埋咁啊，天使並天使嘅言語，講埋天使話，勁啦喎！其實係講緊一個嘅誇張手法，講緊一件事，就唔係叫你去學天使嘅方言而係誇張嘅手法去講咗咁勁嘅時候，其實保羅要強調嘅係咩咧？如果冇愛所以我哋運用自己嘅恩賜嘅時候冇愛咧，就全部你幾叻都冇用。O 唔 OK 啊？
所以喺功課裏邊有一題，咁、如果我哋嘅哥林多教會第13章處理恩賜嗰個問題係，我講愛係最重要嘅。有恩賜，我哋必須有愛心去運用我哋嘅恩賜，唔好因為自己有呢個恩賜，所以去有驕傲。我哋要去愛要點樣啊？要恒久忍耐啦，又有恩慈啦，啊！又要不自誇不張狂啦，哇，好多好多所以我哋要提醒自己，我哋用愛心嘅去行使我哋嘅恩賜，就係哥林多前書13章去用愛去建立教會，幾好幾叻幾勁嘅恩賜都冇用。咁究竟哥林多教會係唔係去實習緊？有人去講一啲 gibberish 或者其他奇怪嘅話咧？其實我係唔知嘅。保羅亦都冇去詳細去解釋。咁會唔會裏邊佢去有時其實係講緊地方嘅語言，有時係講緊你哋呢啲咁樣嘅異教嘅習慣帶咗嚟教會咧？咁你都可以咁樣去理解。咁所以嗰個結論咧就係，我基本上相信方言咧其實係地方語言，就冇一種叫天使嘅方言係需要我哋去實踐，要需要學嘅一樣嘢。咁大家聽完咧可以去同另一派嘅教會了解下佢哋對如果有一啲嘅咁嘅呢啲嘅弟兄姊妹朋友佢哋喺另一派教會相信方言嘅，咁你可以去了解下佢哋嘅諗法。咁當然靈恩運動唔單止係方言啦所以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我相信呢本書係俾到你一啲嘅啟發，去點樣去相信聖經嘅說話，而去理解其他嘅個講法。O 唔 OK 啊？OK， 有冇一啲嘅問題想即刻問㗎？頭先Danny 明係調翻轉你嘅睇，如果既然我哋都唔知咧，唔知我講嘅嘢係乜嘢，係會唔會去對神嘅不敬？會唔會對神不敬嘅咒詛嗰啲嘢咧？頭先你所講得幾好就係咩咧？最多就係方言咧，方言最重要係夠有益嘅，係人嘅。如果唔係榮耀神嘅事咯，俾鬼責啊！所謂嘅醫好人係你明講所以翻嚟神嘅說話點樣去幫助我哋面對嗰啲嘢咧？我哋相信從神嘅說話開始咧係最好嘅。咁係應該我哋呢個方向就唔係從經驗因為佢個經驗，咁我哋不如試下，唔係肯定咗個經驗一定係從神或者咁個意思。咁方言佢本身有啲咩目的咧？就係頭先講啦，向外邦人向猶太人見證外邦人嘅救恩啊！嗱，你哋方言一齊講方言啦，聖靈降臨。喂，呢班外邦人都有聖靈降臨，都係你嗰個聖靈，都講方言喎，就咁冇辦法接受啦。即係就算幾難嘅嗰個嘅文化嘅衝擊，佢哋都要接受啦。當然做咩嘅恩賜都係造就教會。作為猶太人顯明外邦人被接納入教會呢個記號咧，今日係唔需要有噶啦嚇。咁我哋再講就係聖經已經係完備嘅神嘅説話，所以我哋唔需要再加一啲嘅嘢喺入邊。好，咁希望有一個簡單嘅概念對於方言對於神蹟奇事呢樣嘢，因為喺聖經裏邊確係有話有呢一方面嘅恩賜，而我哋睇到一啲嘅恩賜咧，似乎咧就已經係停咗啦，喺呢一代裏邊，好嘛？OK，嗱，唔好問趕鬼啦，趕鬼遲啲再講啦嚇。係第9點嚇，聖經後期嘅書信已不再有人提，係。我嚟講係
好混淆咯。OK，嗱，即係話，我曾經有個或者見到人，佢有講方言喎。我明白咁講嘅嘢，係我講嘅經驗係我地上嘅經驗，我經驗比如話我經驗搭車係幾點鐘大約可以到呢個啫。但係你講嘅經驗係經歷會唔會好啲咧？I don't know。 ？OK，嗰個經驗嚟講喺我嚟講睇，但係我平日做嘢嘅經歷，所以個經驗嘅事可能唔係好準確。OK，我諗下，明白。嗱，你諗到一個更好嘅詞彙話俾我聽。OK，咁我哋就停喺呢度啦嚇。